咩揭啊？孫悟空啊，你知嘢唔好孫悟空嗰隻 game 係咁喎，跑步係翻支行咁，山杖，跑步係咁。你翻嚟，揭聲啊？扮孫悟空啊嘛。點樣揭啊？冇支嘢都可以揭㗎。有啊？點樣啊？佢有時跑步會金色嘅喎，你記唔記得㗎？唔記得啦，我冇玩。又點啊？再嚟啦！有咧？發招啊！出招啊！重擊！哎呀，叻仔！或者係咁，喺度仔捽眼，行過嚟，好勁啊！行過嚟啊！污糟邋遢，仲話唔帶汽水，次次行到嚟呢度就飲汽水。你唔係有時唔識玩啊，好渣，錫死！我有時我都係喎，你有玩過咩？我有玩過㗎，我識玩嘅而我家唔。識玩啊！有啲位可以，如果落雪嘅話可以咁樣，可以落雪咁就係啊！出新一集喎，嚇，就係出新一集。打機啊都係，係啊，咁樣。好勁喎！我好咁嘅聲勁，咁樣哇你急唔聲咁樣。急尿啊？唔急啊！係個孫悟空打機，你用孫悟空嚟打，佢係會你撳啲掣，佢就哇嗰啲啊，屙先啦，不好如。勁啊！唔去咯，唔使咯，仲有排落㗎。唔使啦。睇日落啊，我哋過去。好喎，睇日落啊！咦，唔係喎，佢日喺嗰邊落，快勾佢，落咩話？快啲行。過咗呢度可能睇到。就好似我行過呢度喎，你邊行到呢度？我有啊，你行到個波未啊？咪咁係咯，我即係未行過。哇！尋日自己嗰啲蝦嚟嘅呢啲，落車蝦上唔到嚟嘅呢度。落蝦啊！落緊蝦啦而家。係啊。係啊，我哋行翻兩步睇有冇睇日落啊？有日落，有啊。好，行快啲。喂，呢行山杖啊係，起身，起身，呢行山杖。